乾，5點幾就已經趕去機場坐最早嘅機去福岡。上機之前真係好需要飲返杯 Kyoto Latte 提提神啊！到埗之後，我哋就即刻坐上的士去酒店度 check in。由福岡機場去酒店嘅車程只需要15分鐘。今次我哋揀嘅酒店係位於博多嘅 The Blossom Hakata Premier。呢間酒店亦都附有溫泉設施。我哋 book 咗一間普通城景嘅大床房，咁價錢呢係大約係港幣1500蚊一晚。咁房間嘅尺寸呢係大概21平方米，咁個空間呢都足夠，唔算好大，亦都唔算係好細嘅。咁亦都有梳化啦，設備亦都齊全。咁整體呢都俾人感覺好新淨同埋乾淨嘅。咁浴室方面呢就冇浴缸嘅，只有 shower 啫。咁個整體個空間都足夠啦，亦都有足夠嘅台面可以擺放唔同嘅用品。咁 check in 完之後啦，我哋就即刻坐的士去到天神呢一邊去食我哋第一餐嘅午餐。呢一間燒肉店啦，都建議大家啦，平時最好喺網上面訂位先嘅，因為夜晚啦都會比較繁忙。咁我哋去到呢個時間呢，就非繁忙時間，咁就我哋 walk in 啦都會有位嘅。咁我哋呢，就嗌咗個牛脷啦，仲有幾款唔同嘅牛肉嘅部位。咁仲有呢，非常之推介就係呢個蛋黃拌生牛肉，非常之好食。如果擔心就咁食啲牛肉太過肥膩嘅話呢，都建議大家嗌埋呢一個福岡原產嘅白米，咁配搭埋啲牛肉呢，就一流啦。呢間餐廳嘅座位呢，就分2種，除咗呢一種 high table 之外啦，如果多人嘅話都係建議你坐返普通嘅長台。食完飯之後，我哋就行去天神購物區。呢度有最多扭蛋機嘅鋪頭。天神呢一間嘅 Apple Store 建築外形都好特別。咁啱遇到 Apple 出新嘅手機，喺呢度攞新 iPhone 店員都會拍晒手恭喜你。而家我哋就要行入去 Arc'teryx 入邊買嘢啦。另一邊對面就係岩田屋百貨公司。之後我哋就嚟咗福岡嘅新商場 One Fukuoka。呢度係福岡天神嘅新地標，入邊有好多餐廳，仲有地面有一間好大間嘅 Chanel。呢度除咗有唔同嘅日本餐廳，仲有唔同嘅西餐同埋咖啡可以選擇。呢度比較適合一啲戶外嘅愛好者。2樓會比較多運動嘅服裝，包括 Nike、Salomon， 仲有一啲香水店、護膚店，仲有賣黑膠唱片嘅鋪頭。3樓主要係一啲雜貨店，仲有賣一啲日本本地嘅手工藝品嘅鋪頭，仲有呢一間賣日本盆景嘅鋪頭，入邊嘅每一盤盆景都好有特色，好可惜就唔可以將佢哋帶返香港。上到4樓就見到有間書店同埋 Starbucks。4樓主要係一啲戶外嘅運動品牌，包括有九州最大間嘅 Snow Peak。呢度仲有一間係賣陪伴型機械人嘅鋪頭，一隻價值係港幣6萬蚊。你仲可以幫你嘅電子寵物買唔同嘅服飾俾佢着。咁夜晚我哋就嚟到呢一間食 omakase 嘅餐廳，主廚係米芝蓮3星 Sushi Sakai 嘅門徒嚟嘅。佢喺24年呢就自己開咗呢一間餐廳。雖然呢位師傅啦望落去對比起好多本地 omakase 師傅呢嘅年紀係會稍為年輕少少，但係佢嘅刀工同埋整壽司嘅技術都好出眾。
同埋佢非常之愛惜佢嘅木台面，因為一坐低就要求我哋要將手上面嘅首飾啊、手錶要除低擺喺一個指定嘅位置，驚刮花佢嘅台面。大家可以提前喺 Table Chat 度訂台，因為佢嘅位置都唔多，咁就預計呢就大約係3萬蚊日元一位。咁整體所有嘅食材啦都非常之新鮮，同埋佢揀嘅配料嘅配搭啦都非常之完美。如果下次有機會，我都會再嚟食多一次。第二日一早啦，我哋就過咗嚟食我最期待嘅明太子烏冬。咁我哋大概10點半就嚟到，咁就完全唔使排隊嘅，因為我已經預先呢，就喺 Table Chat 上面呢，就買咗個一位390 yen 嘅 Fast Pass。咁所以我哋一嚟到啦，已經係第一組客人啦，可以直接入去用餐嘅。我哋總共嗌咗2碗唔同嘅烏冬，咁我就嗌咗個卡賓拉華明太子烏冬，另外仲嗌咗個 Sukiyaki 牛肉烏冬。烏冬嘅口感真係好彈牙，奶油再加埋呢個明太子嘅配搭真係絕配。另外牛肉烏冬嘅醬汁都好濃郁，牛肉都好好食。呢一間亦都係我會再返嚟食嘅餐廳。而家嚟到阪急，首先去超市呢一層買啲手信同埋嘢食先。其中一間最出名嘅手信就係呢一間，就係牛油曲奇包住 cream 同埋士多啤梨。如果唔想喺商場度排隊，其實喺機場都有得買。因為福岡出名草莓，所以呢度好多嘅手信啊、零食都係以士多啤梨為主。呢個草莓銅鑼燒都係必試嘅。呢個大福水果都係我最鍾意食，我哋就嗌咗草莓同埋水蜜桃。呢度除咗有阪急之外啦，其實仲有 Tokyo Hands 同埋有好多唔同嘅服飾品牌啦，都係喺呢一個博多站上面嘅。咁呢度作為一個購物中心啦，其實都係好集中同埋好方便。喺食 lunch 嘅附近啦，有一個好大嘅空地，咁啱呢就撞正有啲 event， 咁就有唔同嘅小食檔同埋賣酒嘅地方，咁啊見到好多嘅本地人啦，都喺度飲下嘢啊，食下嘢。之後我哋就嚟到呢一間好出名食明太子同埋魚生飯嘅餐廳。我哋好快都揀咗2個唔同嘅飯，除咗明太子之外啦，因為我都想試下福岡嘅鰻魚，所以我哋就嗌咗一個明太子鰻魚飯。呢間餐廳嘅座位都幾舒服，出邊就望住一條運河。個飯個 size 都好大，一個女仔其實都食唔晒。同埋佢個玉子燒啦都好厚，仲有張好搞笑嘅貼紙。明太子同埋鰻魚嘅配搭啦都幾好，因為鰻魚啦同埋個玉子燒啦都係偏甜，而明太子呢就可以啱啱好中和咗鰻魚同埋玉子燒嘅甜味。呢度見到好多日本人喺度排晒長龍，原來佢哋係排緊國內嘅餐廳楊國福麻辣燙，但係呢間餐廳我喺香港食過一次就覺得好一般啦，所以我就冇再食過第2次啦。嚟到福岡必須要推薦大家嚟呢一間被稱為世一嘅咖啡店。好鍾意呢一間咖啡店嘅裝潢同埋佢嘅家具。佢嘅咖啡係偏 nutty 嘅，所以我比較鍾意飲。最出名就係佢有個沙刀嘅 toast。本身啦，第一啖食落去呢係好大衝擊，比較難接受㗎，因為啦佢嘅 cheese 啦係羊奶嘅 cheese， 咁所以呢本身比較怕臊味嘅人呢就未必可以接受。但係再食多一啖呢，又會食到佢呢一個 cheese 嘅一啲焦糖味。其實食下又覺得好特別，幾好食。
第二晚我哋就嚟到福岡最出名嘅一間居酒屋 Musashi-sa。咁呢間餐廳呢，我哋係提早1個月咧打電話過嚟預約㗎，因為呢間餐廳呢，其實係非常之受歡迎嘅喺福岡。咁主打嘅食材呢，就係爐端燒啦，好多嘅食材呢，都係用炭火去燒嘅。我哋嗌咗個雞蛋薯仔沙律啦，咁啲蛋黃 mix 埋脆脆，同埋啲薯仔啦，整體個口感咧都幾好食。我哋仲有嗌咗啲串燒，有雞腿肉啦，同埋豬肉嘅串燒。咁我覺得豬肉咧會好食過嗰個雞肉嘅，因為等待爐端燒嘅菜式比較耐啦，咁所以佢都會附上一啲免費嘅小食前菜俾你食住等嘅。咁我哋仲有嗌咗個扮 KFC 嘅炸雞啦，咁個雞肉啦都好 juicy， 而個皮啦都好薄好脆嘅，食完啦已經係好飽噶啦。咁仲有嗌咗一個炸蠔，最期待啦就係呢個用炭火燒嘅 Kinki 啦，咁佢嘅肉啦都非常之嫩滑嘅，冇任何腥味，肉質非常之細膩嘅，咁佢淨係灑咗啲鹽啦，就保留咗原汁原味。呢個吞拿魚塔塔啦，都係一個必點嘅菜式，整體嘅配搭同埋調味啦都非常之好食。整體我哋就食咗1個人大約係港幣500蚊啦，咁我都覺得值嘅，因為佢嘅食材啦都非常之新鮮。夜晚食得太飽啦，所以我哋就行返去博多嘅酒店，順路啦就欣賞下運河嘅夜景。咁運河附近啦，都有唔少嘅呢啲叫做屋台嘅地方啦。咁係一啲街上面嘅小食攤檔嚟嘅。咁有拉麵啊、炒麵啊，或者一啲串燒。咁如果夜晚啦未食嘢啦，都可以過嚟呢度食嘅，因為佢哋呢啲攤檔啦都會開得比較夜。離開福岡之前呢，我哋就去咗呢一間網紅嘅咖啡店啦。咁啱就喺我哋酒店隔離。咖啡店啦係比較出名食佢一個雞蛋嘅布甸。咁但係我自己本身唔係中意食啲非常之甜嘅嘢啦，咁所以我就冇叫到。咁我哋純粹呢就嗌咗杯 Espresso Tonic。咁但係我就覺得其實唔係真係咁特別，咁所以唔需要特登過嚟排隊。